Cantonese, give us a sense of the community perspective on this narrative here, on the situation in Hong Kong and some of the testimony that we've heard. Generally, how do you characterize the support and the feeling and the mood of the Chinese community? 今日咧，我哋喺社區嗰度咧，我哋總共係有嚟自幾個大城市嘅代表咧，都特登咧嚟到呢個 Ottawa 嗰度咧，就支持香港嘅嗰個工作，同埋亦都支持呢個香港嘅見證人㗎。咁我哋有嚟自呢個多倫多啦、溫哥華、卡加利，亦都有 Ottawa 同埋呢個 Montreal 㗎。咁而我哋今日咧聽到個聽證會個反應咧，我哋都覺得。基本上，無論係屬於邊個黨呢，其實嗰個加拿大嗰個外交事務委員會各方面呢，都對香港嘅問題非常之關注，而且呢，佢哋亦都覺得加拿大呢係有呢一個作為一個即係曾經支持過1984呢個中英聯合聲明嗰個國家呢，係有呢個義務責任呢，係去繼續關注香港嘅問題，同埋亦都嘗試呢，就係睇下有啲乜嘢可以喺外交事務對港嘅事務嗰度呢。作出一個正面嘅改變，而更好地去支持翻香港嗰個政制嘅改革㗎。咁我哋所有嘅社區呢，亦都對呢一個反應呢非常之即係覺得鼓舞。咁我哋希望喺未來即係6月之前呢，就係呢個聽證會呢嗰個報告可以完成，從而呢可以作為呢個加拿大政府喺香港表決政改之前呢，係可以有一個公開嘅聲明，亦都未來可以喺嗰個國會嗰度呢，係繼續考慮同其他嘅國家一齊繼續監察同埋注視香港嗰個中英聯合聲明嘅落實。And just are you hopeful that this committee can make a difference and have influence on the situation and actually carry some weight going forward? 外交事務委員會呢，其實今次特登仲對香港問題咧作出呢個聽證呢，其實係一個相當正面嘅，即係肯定翻香港問題對加拿大嗰個重要性。咁我哋都係充滿住，即係我哋係樂觀嘅。我哋都希望呢個報告可以盡快完成，從而呢喺呢個國會休會之前呢，亦都可以出到一個國會嘅報告同埋呢個建議呢，俾我哋加拿大政府作為對港政策嗰個即係調整嗰個參考，亦都對日後一啲嘅行動呢，能夠作出一個具體嘅指引。我哋所有關心香港嘅加拿大選民呢，我哋都會密切注意呢件事嗰個進展。